ไม่กินไม่ได้ ไม่ได้ค่ะ ครับพอแล้ว好，喂，大家好，咁今日咧，我有兩口子過嚟呢一個嘅釣魚餐廳啦。咁呢邊嘅餐廳咧，咁你就可以去點餸啦，咁啊去食嘢啦，咁飲酒啦，咁我哋都 OK 嘅。即係我就嗌咗啲啤酒，隔離台咧我見有人嗌咗 Regency 嗰啲威士忌去飲嘅。呢度嚟講咧，咁其實你可以喺度釣魚啦。咁不過就你可以自己去帶一啲嘅釣具過嚟啦。咁又或者喺度租嘅。我自己本身有個釣具嘅，咁但係其實我真係覺得我嗰個釣具咧，其實就唔夠重啊，唔夠負荷啊，因為佢呢度啲魚咧就比較大條啲，咁望落去都有1斤幾2斤㗎啦。咁我自己嗰啲嘅釣具咧，咁我相信都係承受唔到呢個重量嘅，都比較係基本款式啦。如果喺度租一啲嘅釣具咧，咁其實講緊係200銖，咁冇時限嘅。另外咧就係佢入邊嗰啲嘅魚餌啦，咁其實嗰啲就係75啦，因為有方包，另外亦都有一啲唔同嘅釣餌啦，咁其實你可以包埋佢。我就完全唔識嘅，咁不過咧就有人去幫我啦嚇，咁所以就都即係呢度嘅員工去幫我啦，咁所以其實我都覺得係可以體驗一下嘅。咁不過呢度有少少限制啊，因為佢呢度釣魚咧，佢如果你釣咗啲 catfish 咧，即係好似嗰啲應該中文叫鯰魚，係啦，咁佢哋就話嗰度呢啲魚咧係唔食得嘅，咁你係釣咗另外一啲品種嘅魚咧先至可以食嘅。不過就頭先講你一半啦，咁其實佢又問咗呢度啲釣緊魚嗰啲嘅朋友啦，咁其實佢哋就話都釣唔到嘅，即係你呢度淨係釣到啲 catfish 嘅咋，咁你唔可以即係釣到一啲另外啲品種嘅魚啊。咁所以咧，即係你淨係基本上你淨係可以喺度去享受一啲釣魚嘅過程啦，而並不係話完全係可以釣完就食嘅。咁如果你想釣到之後仲有得食咧，咁應該可能去第二個漁場先好啲。咁講起頭先有個員工喺度去幫我哋啦，咁我就覺得即係其實即係令我諗起一樣嘢，因為其實頭先佢去幫我去點餸之後啦，好，我幫我點餸之後啦，咁個湯啊 ，OK ครับ，係有人訂咗台啦，咁所以就俾翻張台人啦，所以我哋咧就喺入邊坐。因為呢一度咧，咁其實你可以真係有好多唔同嘅一家大細過嚟啦，咁比較輕鬆啲去享受呢一啲嘅咁恬靜嘅 moment 啦。咁我頭先講起一樣嘢就係講緊係小費嘅，即係其實因為頭先個員工好幫我手咁去，因為我唔識去釣魚啊嘛，咁佢就包啲魚餌啦，教我啦，去幫我哋點完餸之後，咁我俾咗幾十泰銖佢啦。咁我覺得即係有一樣嘢咧，就好想去分享下，因為其實就因為我上去 Fresh 嗰度睇啦，脆啦中文好多人見到，咁好多人咧就話尤其住咗喺泰國好耐嗰啲咧，喺個 Fresh 級上面去留言啦，咁就係話，喂，泰國咧其實係冇小費文化嘅，即係我即係真心覺得即係其實呢啲人唔係咯，即係無論你去餐廳，其實有陣時好多時咧就係有陣時啲侍應咧，佢哋會睇到就係邊啲嘅客人佢哋願意去俾小費咧，佢哋嘅服務會多啲。就算去大排檔食嘢都好啦，咁有好多人會去倒酒啦，有時我都會覺得佢哋真係都企咗喺隔離，真係太多服侍嘅，即係有陣時我真係想自己一個。或者同朋友咁同女朋友去同朋友都好啦，咁其實就唔使咁多服侍啦。咁但係就往往就有陣時，其實佢見你哋都會飲酒嘅，咁佢都會倒酒俾你啦。咁甚至乎頭先我釣魚，我唔識得釣魚，咁都會有人去幫忙去包魚餌啦，教我去釣魚啦。咁我覺得即係其實好多額外嘅服務咧係真心係需要去俾小費。咁只不過就係有啲人佢哋覺得就係喂冇㗎，咁住咗咁耐，喂你聽我講啦，咁嗰啲其實好難嘅，即係都係講嗰句就係你係外國人咧，咁佢哋已經有一啲既定嘅印象，就係你始終你嘅收入狀況會好啲啦。咁所以就呢個係其中一個因素。咁但係我始終我覺得就小費係會有需要去俾嘅，係。我咪婆，I'm just a video. So you think Thai people has a tips culture? Not many, but sometimes depends. Everywhere. Gas station. Pay 20. Car parking 20. drink car park.
Yeah，but normally you will pay。冇嘅，即係我覺得係有時即係睇情況啦。我啲朋友就話，我哋上次去泊車咁，其實佢都有俾啲泊車嘅 uncle 啦，咁其實佢哋都俾咗廿泰銖嘅 tips 啦。咁你問我覺得係使唔使俾嘅？你可以唔俾嘅，不過就你話係咪完全冇呢個文化？我覺得唔係咯，即係只不過就係大家個生活水平，你個收入水平係真係差唔多嘅時候，咁可能就你又唔會話特登去俾。但係好多時其實佢哋對某一啲嘅服務對象係會有一啲嘅唔同嘅期望嘅時候，你睇得出嘅，即係你 feel 到嘅。咁所以其實有陣時就算啦，咁你照俾咯。但係你話係咪即係完全係冇呢種文化？我唔覺得，真心唔覺得啦。即係會有咯。其實泰國咧就真係有好多呢一啲嘅釣魚場，無論係可以釣魚嚟去食用嘅啦，咁又或者係純粹課休閒嘅都會有。我眼見就真係好多釣友啦，佢釣足幾個鐘，由晏晝釣到去夜晚，咁啊不停釣完又放生，不停釣完又放生，佢哋真係好 enjoy 呢個過程。即係有陣時諗起，拍俾你哋睇嘅片，其實你話去飲酒、去溝女，嗰啲都係拍俾你哋睇啫。即係有陣時我哋自己住喺泰國嘅啲生活就係咁簡單、咁隨意嘅啫。好，咁而家開緊車入翻緊屋企啦。係啊，哇！真係好多蚊咬。即係泰國呢，係一去到夜晚咧入黑嘅時候呢，某啲地方呢就真係超級多蚊嘅。咁所以就都唔得，成腳都係蚊爛，真係好辛苦。咁所以其實即係如果要喺泰國逗留呢，最好有個電子蚊拍啦。咁又或者即係有一啲出街可以用到嘅嘢啦。咁就係一啲防蚊嘅噴霧啦，咁嗰啲就好好多。即係頭先講緊一樣嘢就係嗰個小費啦，即係小費我真係想有少少嘢補充，就係我覺得即係好多人成日爭論就係泰國有冇小費文化，我覺得其實都冇乜所謂，即係小費呢樣嘢就隨心嘅啫，唔係要去令到自己有一個優越感，咁而係真係涉及到能力嘅問題咯。但係就唔需要話即係。唔係講緊你話我去到旅遊咁有陣時去到一啲好唔合理嘅收費，跟住之後就要俾多啲，呢個係冇需要嘅，係即係即係我覺得俾小費係可以，但係我唔中意俾人劏，咁係兩種唔同嘅嘢嚟嘅，咁所以就係咁咯，係啊，咁我哋而家翻我屋企啦，少少分享啦，呢啲就希望頭先講得唔係太混亂啦，太黑啦而家，即係我都要揸住部手機嚟打燈先至可以拍到嘢，係，下次再見。多謝大家支持，拜拜。